今日有邊個第一次嚟聽啊？請問，哇，咁多嘅真係。啊，先此聲明啊，有粗口嘅。呢個唔聽得粗口嗰啲啊，可以安排回水。一聽完粗口會發羊吊，通常一下講唔住會講粗口。好啦，咁啊歡迎今日嚟呢個借教哈佛耶魯自主理財嘅工作坊啦。咁我係美股隊長 Jonathan 啦，咁樣。咁啊，即係仲當未齊人啦。咁啊，通常都會做即係第一 part 就講下啲介紹本書先嘅，因為通常未話個個咁準時，咁啊驚佢聽唔到一頭嗰 part。咁咧，依本書就我自己嘅都今年都幾開心，就睇到呢本書。咁呢本書叫《驚人習慣力》，做一下就好。咁個關鍵嗰個字咧就係叫做一下，係啦。咁因為英文名叫 Mini Habits。咁呢本書都係美國幾出名，即係幾流行嘅一本書啦。咁樣，咁咩叫做英文嘅迷你習慣 Mini Habits。咁啊咩款咧？咁樣究竟係有咩咁好嘅地方咧？咁啊講翻我自己個人嗰個經歷啦。咁啊，你知啦，做寫字樓工通常都係邊度痛啊？梗噶啦，即係冇理由好強壯啦，日日坐喺度唔喐。咁啊，成日腰痛啊，坐得多，即係真係坐喺電腦嗰度面前坐得多，成日都腰痛。咁啊腰痛咧，搞到咧跑唔到步啊！以前係成日自己跑步。咩跑咩10公里啊，開始成日腰骨痛啊，跑唔到步，做唔到運動，行路都痛，即係最衰嘅時候咧，行商場都行到半路頂唔住啊，唔得，我翻屋企因為嗰條腰好痛。咁啊，即係冇乜運動嘅情況之下咧，通常個樣都會變成咁嘅樣，比較頹廢啲嘅，真係，即係有運動同冇運動爭好遠。冇運動咧，嗰啲氣血唔行咧，特別冇精神。咁啊，跟住咁我睇呢本《迷你習慣》呢本書啦。咁佢嗰個作者叫即係 Giz 啊。咁呢個人，咁其實佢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咁佢同我嗰個際遇都一樣，其實係好想健身啊，佢好想去玩 gym。咁大家有冇玩 gym 㗎？有。咁有冇啲朋友以前有玩 gym，而家冇玩 gym 㗎？應該好多啦。咁點解唔玩 gym 啊？玩玩下忙係啦。同埋咧，因為玩 gym 好辛苦，玩 gym 好辛苦啊！即係開始唔想去嘅時候咧，就係你個腦同你講，喂，今日好玩 gym 喎，師兄，即係自己同自己講個腦，跟住你就好多，哎呀好辛苦啊，哎呀我唔想去啊，玩完就好唔舒服啊，跟住即係又好嘥時間啊，好忙啊，不如做嘢開 OT 啊，或者去食飯啦咁樣。咁嗰個作者就後尾點樣？後尾可以重拾翻玩 gym 嗰個習慣咧？咁佢就一日同自己講話，咁唔緊要啦，玩 gym 係好辛苦嘅，不如我哋做一下掌上壓先啦，同自己講，做一下掌上壓啫，一下用呢個好難，唔係好難做啦，一下好做咗一下，咦 OK 喎，跟住不如做多幾下嚟，咁又做多幾下，又 OK。咁如是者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培養唔到個習慣嘅原因咧，係因為我哋個目標定得太過乜嘢，太高啊！一玩 gym 要3個鐘頭，每日要玩。每個禮拜要玩7日嘅，咁啊實際上咧太高咧係做唔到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將個目標調低，低到冇得再低，一定完成到嘅話咧，咁往往做得一下咧，其實就唔止做一下嘅，做下咧就做多幾下，咁慢慢嗰個習慣咧就培養出嚟。其實係其實做心理師就係自己將嗰個執行嗰個發動嗰個門檻降到好低。咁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方法，咁所以佢就叫做迷你習慣啦。做一下就好，個精神做一下好，掌上壓做一下就好。咁我點咧？我跑唔到步又腰痛，咁我就同自己講，我每日行啫，行15分鐘。咁行15分鐘難唔難啊？咁啊，通常你估我點樣抽呢15分鐘出嚟咧？係啦，仲有咧？食飯行遠啲，樓下茶餐廳唔食，行多10分鐘去遠啲嘅茶餐廳食飯，咁樣嘅。咁啊行去多10分鐘，行翻嚟多10分鐘，咁就每日行20分鐘，咁啊好容易執行啊。琴晚咧我做呢個 PowerPoint 咧做到10點，咁啊我未找數啊，每日行15分鐘我未找數，咁點咧就行落街喺個街度行15分鐘上翻樓，都完成到呢一個任務。
咁所以即係呢幅圖就係講出個精神啦。最緊要乜嘢咧？最緊要個目標夠低，好容易射得中嘅。咁其實點解我哋會放棄嘅習慣咧？就係因為成日都係做唔到，跟住有乜嘢？自己怪責自己，唉，我真係冇用，我真係好渣，我真係衰人嚟咧。咁又我就無藥可救噶啦，我點都玩唔到尖噶啦。唉，我都真係好冇恒心，好冇毅力啊咁樣。咁但係你目標定得夠低嘅話咧，其實就容易啲執行到。但係咧，低目標咧就唔等於低成效喎。低目標唔等於低成效。咁其實咧，每日行15，呢個我自己嗰個級出嚟。咁琴日冇啦，琴日做咗一日跑步就行到3000幾步嘅。到翻我琴日淨係得個15分鐘，真係15分鐘落街行，因為做咗跑步做咗8、9個鐘頭。咁但係如果一個月嘅話咧，我平均每日可以行到11900步。咁大家通常聽過咩日行1萬步就好威水嘅，其實1萬步都差唔多6公里㗎啦。咁即係我平均每日都行到8公里。咁跟住如是者行咗幾個月之後咧，個腰骨就冇痛，因為其實嗰啲你冇乜運動咧，你嗰啲肌肉就開始萎縮啊。因為你唔喐啊嘛，唔喐咪肌肉萎縮，咁你萎縮跟住啲氣血行得唔好咪痛。咁跟住行每日行1萬步、12000步咧，咁行山都得啦，而家行翻山都 OK 啦。咁啊，我都好多謝呢本書啊，所以即係今年睇到呢本書都係一個即係幾好嘅一個收穫啦咁樣。咁係啦，重申一次，低目標咧就唔使掙扎，唔使掙扎。咁我個 friend 咧就係咩咧？我有個 friend 啊，50、60歲，咁佢咧一睇書咧就好快咁樣。即係食飯咧就食4個鐘頭冇問題嘅，你同佢天南地北飲酒食飯咧4個鐘頭佢都好精神。佢睇書咧幾頁紙就中低㗎啦。咁佢點做咧？佢你估佢嗰迷你習慣睇書嘅迷你習慣係點樣定咧？如果你係佢嘅話，睇咩？睇半頁係啦，差唔多啦。咁啊冇咁低，佢2頁2頁。咁啊睇2頁。咁跟住佢又會睇2頁啫咁樣。咁啊都冇所謂啊2頁。咁但係佢嗰日同我講有一本好深嘅書叫做《學習的王道》，嗰本書真係好深。佢話佢都可以幾年之間抌低咗嗰本書幾年，用呢個方法都可以睇晒。嗰本書唔易睇，嗰本書成300-400頁，仲係極近嘅。咁佢都用呢個迷你習慣2頁。咁其實真係嘅，邊有2頁啊？一睇開就通常睇埋落去㗎啦咁樣。咁所以上嚟講咧，即係我冇咗個腰痛啦。所以個應用嘅方法就可以係咁樣嘅，譬如話你想睇書咧，就每日睇2頁啦。咁通常有啲人中意食齋嘅，咁我以前都試過食齋，咁但係咧你發覺咧，其實每一餐咧食齋嘅難度好高，唔係即係當然第一你要應酬啦，即係朋友出街，咁冇理由你淨係你食齋，個個大魚大肉嘅。咁第二樣嘢，香港其實冇乜齋鋪，香港係咁你冇理由一個禮拜食14餐沙律㗎。咁係唔 make sense 噶嘛？咁變咗上嚟講，但係如果你話啊，我都係想培養食齋嘅習慣咧，咁可能1個禮拜1次咧，你有機會做到嘅。咁你搞啱嘅時辰八字，特登揾間齋鋪食都 OK 啦咁樣。咁做家務啦，咁啊，即係我老婆成日都嘈我話，你衰佬唔做嘢啊！啲衫周圍擺，啲書周圍擺咁樣。咁你做家務，咁你每5分鐘，每日做5分鐘咯。咁但係其實通常都唔止嘅，一做起就15分鐘啊，something like that。咁啊上一上下就每日1次啦。嗰陣時陪小朋友每日陪多佢10分鐘咯，10分鐘好易抽嘅，擺低個電話有10分鐘㗎啦。通常啲時間去咗個電話度，你喺度撳咁樣啦，係咪先？即係睇電話咧就睇幾個鐘頭就得嘅，陪啲小朋友咧就10分鐘都好勉強嘅。咁你咪用呢個方法，用每日陪小朋友陪多10分鐘嘅方法。咁我頭先講個朋友50、60歲嗰個朋友，咁佢就每日同自己講行2000步，咁實際上都行到6、7千步，即係有時搭巴士早1個2個站落咯咁樣。咁所以上嚟講咧，即係呢本書都係幾好嘅，都推薦俾大家，亦都完全唔難睇嘅，好易睇嘅啫。即係薄啲嘅風吹都吹得，因為其實個道理就係咁簡單，不過佢夾硬寫一本書出嚟，就要加好多唔拉更。